你面試上嚟，面試啲咩？相親同你講，梗係唔係啦？嗰個都問我結婚未嘅啫。講笑啫。係啊。可以送俾男朋友，冇男朋友。咁就太好啦，應該專心事業。啊，你結婚啦？感覺有點像結婚的意思。沒有。祝你面試上嚟，面試啲咩？相親同你講，梗係唔係啦？嗰個都問我結婚未嘅啫。講笑啫。係啊。可以送俾男朋友，冇男朋友。咁就太好啦，應該專心事業。啊，你結婚啦？感覺有點像結婚的意思。沒有。祝你面試上嚟，面試啲咩？相親同你講，梗係唔係啦？嗰個都問我結婚未嘅啫。講笑啫。係啊。可以送俾男朋友，冇男朋友。咁就太好啦，應該專心事業。啊，你結婚啦？感覺有點像結婚的意思。沒有。